好多人都唔知我係乜水咧。我係1976年就開始做電台 DJ 噶啦。計下，你係咪計緊鄧海林已經有90幾歲咧？時光飛逝啊，真係好似係昨天嘅事。嗰陣時我自己都係廿幾歲，唔知點解無端端做咗電台訓練新 DJ 嘅導師，好幸運。我嗰陣時咧就湊住一班新人，佢哋個個都係唔同性格，但係每一個人都有佢嘅 talent 同埋好有潛質嘅。我留意到咧，其中有一個男仔就好特別嘅，佢好 cool，平時就唔多講嘢嘅。正確嚟講咧，佢係唔係幾睬人嘅。上堂嘅時候咧，佢就坐到最後，好似冇乜反應咁嘅。正確啲講係，佢都係好似話知你唔係好 care 咁樣啦。好啦，到咗交功課嘅時候啦，每個人咧都要交一個 demo， 即係自己錄一份節目啦，俾我聽下咁樣嘅。咁多人當中咧，呢個男仔嘅 demo， 我聽落嘅時候，竟然係最有深度，佢把聲好入咪，好好聽，聽得出佢係做咗好多準備功夫嘅。我即刻對呢個人咧刮目相看啦。呢個人就係叫做黃凱芹，我就好想多啲了解下佢咁樣啦。咁我就話：喂，黃凱芹啊，你有冇啲咩特別嘅才能啊？即係咩興趣嗰啲咁樣嘅？佢咧繼續係好 cool 咁答我，冇乜。咁跟住咧，佢諗咗一陣咧，補答啦。不過我都幾中意唱歌嘅。OK 啊，咁樣你試下錄首歌嚟俾我聽下啦。咁，哇！一聽之下，驚為天人喎。呢個男仔把聲咧，當時已經係有職業水準喎。咁我後來先知啦，原來黃凱芹喺讀書嘅時候咧，已經係中大歌王，贏咗好多獎㗎啦。我係強烈感到呢一個新人黃凱芹係有無限嘅潛質，係正在等待爆發。但係佢又好似係即係欠咗啲乜嘢咁咧？直至到有一日，前輩阿蛋哥走嚟同我講，佢話：喂，睇下你個靚啊！嗰個黃凱芹啊，佢喺走廊嗰度啊，見到我啊，兜口兜面咁樣啊，都唔打招呼啊，唔叫人㗎。咁我即刻走去揾佢啦。我話：喂，Chris 做咩你咁冇禮貌啊？佢繼續咧係好 cool 咁答我。咁佢哋咁紅咁出名，我係 nobody， 咁我咪耷低頭急腳咁快啲行過咯。我終於知道黃凱芹係欠缺咗乜嘢啦，係自信啊！我哋一直都係誤會咗佢啊，其實佢係扮 cool 嘅咋。其實咧，嗰啲係一種自我保護嘅機制嚟嘅，即係喺 cool 嘅底下嗰度咧，其實佢咧個內心咧係充滿住熱情啊，同埋無限嘅創意嘅。我好感謝黃凱芹呢咁多年嚟咧，成日都人前人後話鄧海林係佢嘅導師，係佢嘅師傅。其實我真係冇乜嘢教過佢嘅咋，唯一記得嘅咧就係我曾經同佢講過嘅。喂，黃凱芹，你要相信自己。當你喺直播室做節目嘅時候咧，你要相信自己係最勁，我係得嘅。當你咧企喺舞台上面嘅時候咧，你要相信自己，我係最靚仔，我係唱得最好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就讓我哋為喺台上邊聲靚人靚、自信滿滿嘅黃凱芹，大家熱烈鼓掌啦！唔該。